你係純想鬧啊，定係想件事好先？我冇都係純想鬧。係啦，咁我哋可以完㗎啦。我哋準備咗啲高情商語錄演繹俾大家睇。我準備咗平時嘅我演繹俾大家聽。我成日都會諗嘅係你憑乜嘢？但係呢句其實難聽嘅。如果我想表達嘅時候，我應該點樣？你可以講你嘅優勢喺邊啦，佢會聽到就覺得我真係想同你探討呢一個問題，佢會好認真去諗啊，我嘅優勢喺邊咧？我好中意用嘅鬧交嘅時候，你有冇諗過我嘅感受㗎？其實你感受就係唔開心，咁你照講，聽到你咁樣講，我覺得好唔開心。啊，我明啦。咁佢先會有反思同埋愧疚。係啦，咁小事你都做唔到。都係嘈交咯。首先我哋一定要知道你係純想鬧啊，定係想件事好先。全部都係純想鬧。係啦，咁我哋可以完㗎啦，好㗎啦。目的講翻嗰句唔好講唔好，因為咧人個腦袋係反應唔到不嘅呢個字㗎。你同佢講唔好行，佢一定會行。所以如果你話啊你做唔到，覺得係我做唔到係吹人。其實你做到嘅喎。係啦，我哋仲有可以做到嘅地方，我哋有提升嘅空間。我知道你可以㗎，你就我做到㗎，做到㗎耶咁嗰種。你成日都對住我，你知。呢個係一個溝通嘅方式，同埋我覺得要令自己進步，令人進步好緊要。會好小心咁樣去用正面嘅詞語去鬧人咯。要查翻聊天記錄睇佢有冇鬧緊我先。我公佈翻佢嘅聊天記錄喺呢個位。